關於張敬軒咧擔任呢個保安局項目導師咧，有好多黃絲就話佢變節啊，話佢變咗質啊咁樣。但係我覺得張敬軒從來都係追逐嗰個流行嚟到行啫嘛。早幾年你好多人上街嘅，咁佢咪去做啲歌、做啲言論去滿足啲上街嘅人咯。咁但係你而家潮流係北上啊嘛，你而家潮流係擁抱祖國、北上消費，咁佢咪去做翻啱佢身份嘅嘢，而又滿足翻大家嗰個北上消費嗰個潮流咯。喺呢度我哋想送隻歌俾張敬軒嘅，就係源自於佢嗰隻隱形遊樂場。咁佢有一段係咁樣唱嘅：想擁抱國家，馬上有國家，你仍未返去嗎？蝕咗幾千萬，仍可再揸扒。流亡荒野眼前都有支付再轉數兩維碼。長大由頭再捱嗎？我會害怕。